一齊去祈禱。天父上帝，感謝你帶領神嘅兒女一齊翻到嚟教會，我哋同心嘅嚟到敬拜你。每一次咧翻到嚟都好開心，因為我哋知道神你喺呢個地方裏邊與我哋同在。我今日咧為今日嗰個嘅講道就係有一個祈禱，好希望咧藉着今日呢篇嘅講道，令到我哋更加睇到神你係幾咁愛我哋。願你聽我哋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啦，嗱咁今日咧就繼續係講嗰個更新教會6大因素，今日就講第5個嚇。嗱，問下你啦，記唔記得頭4個係講乜嘢㗎？係啦，第一個握手嗰個就係咩啊？歡迎入教會喎。跟住有一個咧就有班人拎住支旗揈下揈下，嗰個係咩啊？生命力嘅領袖係啦。舉手嗰個咧係啦，就係要有一個好熱誠嘅敬拜。跟住咧隔離咧有個插頭喎，插頭係咩啊？插頭就係重視祈禱啦，係咪啊？嚇！咁咧今日我哋就講第5個就係小組生活。經文咧喺腓立比書1章27到2章5節喎。或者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嘛？同心讀出嚟啊！一齊讀下神嘅話語，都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嘅。一齊讀下，預備開始。只要你們行事為人與基督嘅福音相稱，叫我或來見你們，或不在你們那裡，可以聽見你們嘅境況，知道你們同有一個心志，站立得穩，為所信嘅福音齊心努力。凡事不怕敵人嘅驚嚇，這是證明他們沉淪，你們得救都是出於神，因為你們蒙恩，不但得以信服基督，並要為他受苦。你們嘅爭戰就與你們在我身上從前所看見、現在所聽見嘅一樣。所以在基督裡有什麼勸勉，愛心有什麼安慰，聖靈有什麼交通，心中有什麼慈悲憐憫，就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嘅心思，有一樣的意念，使我的喜樂可以滿足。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嘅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的事。你們當以基督耶穌的心為心。好，唔該晒弟兄姊妹嚇。嗱咁咧就喺開始嘅時候咧，想問下大家一個嘅問題：喺你嘅日常生活裏邊咧，你有冇啲嘢你係好驚嘅咧？即係日常嘅生活裏邊，可能不為人知喎，你好驚嘅嘢嚇。咁咧就各人都唔同嘅喎嚇。有啲就好細嘅啫，有啲人驚咧，驚曱甴嚇。咁咧就其中一個包括我個女啦嚇，當佢發現嗰個房有曱甴嘅時候咧，佢就會尖叫，然之後話爸爸媽媽救命啊咁樣嚇。咁呢個就係我個女啦嚇。咁咧有啲人可能驚嘅咧就即係生活性一啲啦，可能有啲人驚咩啊？好驚揸車咧上 highway 嘅喎嚇，你驚唔驚啊？嚇，可能有啲人好驚，有啲人驚咩咧？驚病啦，係咪？平時咧就好勇猛嘅，一病就點啊？就變咗條蟲咁啦喺屋企，係咪啊？即係冇晒力量咯喎嚇。或者有陣時有啲人驚嘅咧，就係可能係關於我哋嘅信仰上面嘅。舉例譬如話，可能要學習一啲聖經嘅教導啦嚇，學十一奉獻咁啊，好驚咯喎，因為點啊？驚奉獻咗之後冇錢使啦，係咪啊？或者咧就有一啲嘅工作，你可能好想喺教會幫手，但係你又好驚唔知有冇咁嘅信心去到做嚇。每個人都有啲嘢係驚嘅嚇，好實際嘅嚇。咁究竟基督徒嘅生命係點樣？基督徒嘅生命就係我哋雖然有啲嘢驚，但係咧我哋靠住耶穌慢慢點啊？我哋就能夠戰勝克服咗佢㗎啦嚇。嗱，腓立比書咧就係一個講緊啲好實際嘅嘢嚟。點解？即係點解我話好實際咧？因為咧原來咧腓立比書嘅保羅點解寫呢卷書俾呢啲教會人咧？其中有一個原因就係呢班人驚。嗱，你睇下頭先讀咯喎，1章28節講咩啊？凡事不怕敵人嘅驚嚇。咁佢嘅意思即係咩咧？即係話嗰啲人好驚啊，有啲人好驚係咪？咁保羅就同佢講咩啊？唔使驚，唔好驚咁樣嘅意思嚇。嗱，咁樣咧就喺呢一班人裏邊，究竟佢
佢哋驚緊嘅係啲乜嘢咧？咁樣嚇，同我平時驚嘅嘢會唔會都係相同咧？咁樣嚇。嗱，我哋睇下究竟喺呢一個教會裏邊，腓立比呢一班嘅弟兄姊妹，佢哋有咩驚先？保羅同佢講，叫佢唔好驚嘛，係咪啊？嗱，佢哋驚嘅嘢係咩咧？嗱，點解佢哋驚咧？驚咩咧？咁我讀一讀腓立比書1章27節嗰度講咩啊？只要你們咩啊？行事為人要與基督嘅福音相稱。嗱，行事為人嗰個意思咧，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代表咩啊？你要活出你嘅身份，即係你做翻你自己啦，做翻自己嚇。上面咁樣講喎嚇。即係嗰個意思就係，譬如喺嗰陣時，有啲人喺即係保羅年代，有啲人咧就係羅馬人嚟嘅嚇。嘅意思咩叫活出你嘅身份？即係話，就算你唔住喺羅馬，你去咗第二度住，你仍然應該點啊？你要有翻你自己，即係照翻你自己嘅思想行為去生活咯。去到第二個地方，但係點啊？如常咁樣，你以前喺羅馬食3餐食咩？你又應該做翻嗰樣嘢咯。點樣諗嘢？點樣決定？都係咁樣嚇。嗱，等於好似有一啲人譬如話可能你喺香港嚟嘅咁咁你香港嚟，雖然你嚟到美國，但係點啊？你仍然應該生活翻係咩啊？做翻你中意做嘅事，做翻你自己咁樣嚇。譬如有啲人好中意係咩咧？咪好中意去飲茶咯，係咪嚇？可能一陣間崇拜完咗就去飲茶啦，做翻自己或者係即係喺一啲嘅各樣嘅決定上面或者你好中意咧就睇嗰啲咩無線電視劇咁你就繼續做翻你自己啦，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啦嚇。嗱，保羅喺呢度咧，其實原來佢係講緊就係話，好啦，你哋呢個腓立比教會嗰啲弟兄姊妹你哋咧要學習點啊？你咧做翻一個好似基督徒咁樣嘅生活，活出翻你自己嗰個信仰。其實就係咁樣鼓勵佢哋，係正面嘅鼓勵，係咪啊？係好嘅喎。但係咧就係因為保羅咁樣講，所以嗰班人先驚。即係個意思係咩咧？因為咧你要知道當時咧嗰啲嘅人，佢哋生活喺一個即係羅馬嘅統治之下，希臘嘅文化裏邊咧，其實原來佢哋要即係活出翻佢哋嗰個基督徒嘅信仰咧，其實真係都幾難嘅喎，有難度嘅喎嚇。不如我舉一啲例子就係話，可能即係喺當時嘅文化裏邊咧，原來好多人當做好多嘢嘅時候咧，佢哋都要點啊？可能佢哋都要拜下神嘅喎或者咧甚至乎我睇過有啲嘅調查就係有一啲人咧，如果佢想同人哋做生意咁樣譬如佢本身係做生意，咁嗰陣時嘅文化啲人做生意一般係喺邊度傾生意嘅咧？咁就唔係酒吧就係喺一係咧就喺嗰啲即係嗰啲拜神嗰啲地方啦，嗰啲廟啦；一係咧就喺嗰啲羅馬男女共浴嘅地方咧，就嚟到傾生意喎。咁如果你係一個基督徒，咁對你嚟講係咪會產生一啲衝擊就會產生一啲衝擊咯，好難活出你嘅信仰喎嗱，我哋唔好講嗰陣時嘅人啦，其實而家現代嘅人咧，其實有陣時我哋真係要喺我哋生活裏邊活出我哋嘅信仰咧，都點都有衝擊嘅喎，都有難度喎譬如我有陣時識有啲嘅大學生你知道而家大學咧好興一樣嘢咧，雖然我哋係唔準嘅，就係叫咩咧？就係大家彼此之間抄功課喎你抄下我啲功課，我又抄下你啲功課喎，咁樣嗱，咁如果你咁有骨氣，唔俾人抄功課，你又會點好有壓力嘅咯喎，係咪？好有壓力咯或者咧有陣時有啲嘅我哋有啲可能你哋當中有啲人，你如果同一啲即係有啲屋企人佢又唔信耶穌嘅一齊住咧，其實有陣時生活上都有啲摩擦嘅喎因為有陣時大家嗰個價值觀會唔同咁我認識有一個弟兄咧，就係佢咧就佢咧就同屋企人一齊住嘅咁佢屋企咧就有一個嘅屋企人咧就係即係傷殘嘅。咁佢哋就慣咗有一樣嘢就係，無論嗰個屋企人出唔出街都好，都將嗰個傷殘牌咧就點掛喺架車度，就出去咧就總言之拍啲傷殘嘅 handicap 嘅位㗎雖然你話係政府規定唔得佢就真係話知你啦咁所以每一次咧呢個弟兄同屋企人出街，無論係去買餸或者去咩咧，好大壓力、好大掙扎就係咩即係同親你出去都見到掛個牌，咁然之後又拍啲唔啱嘅位，咁啊即係心靈好大壓力啦咁嗱，我唔知道喺你嘅裏邊你有啲乜嘢係令到你覺得有陣時係好懼怕、好多壓力嘅產生到即係
有一啲喺你嘅心裏邊係你生命裏邊好驚嘅嘢嚇。嗱，想象一下，如果你將你好驚嘅同你隔離嗰個人講嚇，同你身邊嘅人你要講嘅時候，你估佢哋會有咩反應啦？即係真係講一啲你好驚嘅嘢啦，你好擔心嘅嘢啦，你估佢哋會有咩反應啦？啊，佢哋會唔會有一個反應就係話：哇，乜你咁冇信心㗎基督徒嚇？嗱，如果當你同人哋講你心底裏邊嘅話，而佢嘅反應就係反而即係所謂叫窒翻你轉頭嘅話咧，咁你就會即刻有一個感覺就係你咧就即刻收口，而且你好後悔你講咗呢番説話係咪啊？嗱，好多時候人就係咁咯嚇。咁我而家咧就嘗試諗下，如果你將你好擔心嘅嘢去同保羅講，即係呢卷書嗰個作者保羅啊，使徒保羅講，你估佢會俾咩反應你啦？佢會唔會同你講話？哇！你咁冇信心嘅啊？會唔會咁樣講咧？啊嗱，保羅會俾我哋有咩反應啦？如果你真係將你好擔心嘅嘢同佢講，即係你講啲心事俾佢聽啦，保羅會同你講一句咩啊？嚇？我都唔期望你會答喎。OK。保羅會俾呢個答案係咩咧？我話俾你聽，保羅同你講咩啊？恭喜你，恭喜你喎！啊，點解保羅恭喜我哋咧？恭喜你咧！如果你即係將你啲內心掙扎同佢講嚇，嗱，因為咧喺28節到30節咧，其實咧就會俾我哋明白到嚇。嗱，懼怕係咩啊？首先即係懼怕係咩啊？原來咧就係你真係信咗耶穌個象徵喎。保羅講喺下邊講咩啊？這是證明他們沉淪，你們得救都是出於神。嗱，即係話咧，原來有陣時，當一個信咗主嘅人嚇，你係會為咗一啲嘢去掙扎嘅話咧，其實代表咩？如果你唔係信咗耶穌，你唔會掙扎嘅喎，為着呢啲嘢係咪？所以當你掙扎嘅時候，代表咗你真係一個咩啊？信咗主嘅人啊，代表咗你真係喺耶穌基督裏邊。所以保羅係會點啊？佢會就係話恭喜你啦，因為代表咗咩啊？你已經信咗主啦。即係你先至會有一個咁嘅生命嘅一種嘅反應嘅喎啊！嗱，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受苦係信仰旅程嘅一部分。29到30節咁樣講啊，因為你們蒙恩不但得以信服基督，並要為他受苦，你們嘅爭戰就與你們在我身上從前所看見、現在所聽見一樣。保羅會俾一個即係你好多你內心好多掙扎嘅，會有咩嘅答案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就係話咩啊？其實啊，即係原來啊，我哋為咗信仰掙扎受苦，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耶穌又係咁，我又係咁。保羅話：而家就係咩啊？其實你都一樣有咁嘅反應。即係話其實呢一個係好正常，我哋唔應該以為一個羞恥，我哋同人哋嚟講，其實呢個係咩啊？呢個係一個信主嘅過程裏邊一個非常之正常嘅一種嘅即係一個嘅體會嚟嘅啫嚇，唔應該覺得係好羞恥同人哋講嘅喎嚇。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應該要調節下嘅一個嘅觀念，我哋唔應該人哋覺得有啲掙扎，我哋就即係睇小人，唔係咁嘅喎嚇。其實好正常嘅一樣嘢嚇。咁但係你知道咧，保羅佢唔係話淨係話俾你聽一樣嘢，就係話好啦，咁你好懼怕，你為信仰掙扎好懼怕就係咁，而係佢話俾我哋係咩啊？咁究竟呢一種嘅懼怕點樣能夠有一個出路咧？即係點樣能夠超越呢個懼怕咧？咁嚇嗱，咁下邊經文咁樣講嚇，我讀一讀俾大家聽。所以在基督裏若有什麼勸勉，愛心有什麼安慰，聖靈有什麼交通，心中有什麼慈悲憐憫，你們就要意念相同，愛心相同，有一樣嘅心思，有一樣嘅意念，使我嘅喜樂可以滿足。嗱，原來咧喺呢一度咧，其實我可以咁樣講，一個信仰裏邊咧，即係我哋有一個嘅掙扎。咁究竟點樣能夠超越呢一樣嘢咧？其實呢一個就係保羅喺下邊其實話俾我哋聽一個嘅方法。咁呢個方法係啲咩咧？其實咧就係我哋今日經文裏邊所要去到講嘅一樣嘢就係咩啊？就係其實我哋嘅需要有一個嘅小組嘅生活咁樣嘅意思嚇。嗱唔知道咧，大家有冇去過喺三藩市嚇，即係北面啲啦，有一個嘅地方嚇，就係叫做Moore Woods 嘅一個嘅即係國家公園嚇。咁咧裏邊咧就有好多，即係可能有啲人好中意，你好中意行山噶嘛嚇。咁可能你有去過啦。咁裏邊咧就有好多個我哋叫做呢個嘅 Sequoia trees， 好似叫山樹啊，係咪中文嚇？杉樹啊，杉樹係杉樹，唔該啊。跟住杉樹咯嚇。
咁樣咧就即係如果你去過嗰啲地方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咧嗰啲地方係好偉大嘅。點解咧？因為嗰啲杉樹全部都好高嘅喎嚇，有啲即係全世界最高就杉樹啊嘛。咁咧有啲高度咧差唔多150尺、160尺咁高嘅喎嚇。咁咧就好多年嘅，有啲人話超過1000年嘅歲數嚇。咁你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嗱就咁影咧就好似好細棵，你去到咧其實幾個人攬住棵樹都攬唔到噶嘛。咁你去到嗰度你就會感覺到個即係嗰種嘅偉大嗰種嘅即係讚歎嚇。咁樣咧就如果呢啲樹咁高嘅話咧，咁我哋心裏邊有陣時諗就係佢應該係嗰個根係好深噶啦，係咪？如果唔係你點樣撐起佢咧？啊！但係你發覺到咧，原來杉樹佢嗰個根咧唔係好深嘅啫喎，原來係得4-5尺嘅啫喎，即係冇我咁高喎嚇。咁佢點解可以咁重都可以屹立不倒咧？哦，原來有一個原因係咩啊？因為原來佢哋嗰啲杉樹有一種嘅特質，就係佢哋嘅樹根咧係會彼此之間纏繞住嘅喎嚇，即係大家係去到纏繞住綁實晒。咁所以咧，你發覺到杉樹原來係唔可以獨居嘅，即係佢一定要係群居嘅，因為點啊？佢咁樣先能夠維持到嗰個生命。咁有陣時，當我去到睇到原來杉樹係咁嘅時候咧，就我有陣時都諗到基督徒嘅，即係我哋嘅特質其實都有陣時好似係咁樣嘅喎嚇，即係我哋即係你知道啦，有陣時咧，我哋面對到好多嘅生活嘅挑戰或者壓力嘅時候咧，有陣時我哋都覺得好似無從適應，心情上上落落。其中有一個嘅原因可能係咩啊？可能就係我哋缺乏咗一種所謂嘅小組嘅生活，或者係群體嗰種嘅彼此嘅支持嚇。嗱，所以令到我哋好多時候就點啊？自己去頂晒所有嘢啦嚇。咁你知道其實我哋教會好多人，你亦都冇可能話同每一個人都好熟，每一個人都認識晒嘅嚇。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就俾我哋明白到咧，其實原來喺一啲咁嘅情況就大家都睇起嚟好好嘅，係嘛？大家都着得好靚嘅，翻到嚟都係笑嘅，但係唔代表你嘅心靈裏邊真係好開心嘅喎。可能你都好有重擔嘅喎嚇，你有壓力嘅喎，不過你唔知同邊個講嘅啫嚇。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好似呢一棵嘅杉樹一樣，其實我哋都需要點啊？我哋都需要好似有一個大家小組咁樣嘅生活，以至到咧我哋能夠大家去到承擔個挑戰嚇。我哋每個人都需要有小組生活，咁可能咧，你可以話呢一個係包括可能係真係主日學啦，你返嘅小組啦，或者係團契啦，係咪？呢啲其實原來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而呢一樣嘢咧，你睇下耶穌嘅年代嚇，耶穌身邊好多人，但係佢都設立咗有12個門徒同佢咧，好似一個小組，好親密咁樣彼此嘅嚟到去到成長嚇。嗱，其實小組生活咧係我諗係對每一個嘅即係我哋跟從耶穌嘅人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嚇。咁咧，我哋覺得好重要嚇，但係咧，我亦都有聽過咧，有一啲人咧，佢哋講咧，其實佢哋係唔中意返小組嘅嚇。點解咧？嗱，有2個原因啊，好簡單，我聽過有2個原因，最常見嘅2個原因啦嚇。第一個原因係咩啊？小組嘅人太弱啊嚇！我都唔知點樣用中文講嘅，即係意思就係有啲人佢想返小組嘅原因係咩啊？因為佢諗住咧，佢自己唔掂啊嘛，返去嘅時候咧，就有啲即係靈命好高超嘅人喺入邊啦。咁咧去到嘅時候咧，就個個人啲靈命都好高超，咁於是乎自己就點啊？就即係好似俾佢哋提醒啦，即係咁樣嚇。但係佢翻到去啲小組，發覺喂，原來個個都好渣嘅啫喎嚇，個個都唔係好掂嘅靈命。我諗住我嚟，你撐我噶嘛？點解知我就要支持翻你？咁啲人就點啊？唉，都係唔去嘅，即係小組做得唔好啦，即係類似咁樣嚇。因為有啲人咧，因為咁佢就唔翻小組咯嚇。嗱，我覺得咧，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小組得到嗰種支持，其實好多時候唔係因為小組嗰啲人好勁嚇，而係因為小組有愛，而係因為小組咧有支持、有代禱，以至到咧我哋一齊靠住耶穌，我哋能夠一齊喺靈命裏邊嚟到成長嚇。嗱，呢一方面咧，我一陣間會講多少少嚇。嗱，另外亦都有一啲人咧，佢覺得佢唔翻小組嘅原因係咩啊？冇時間，係咪嚇？咁呢個就好多人都係咁樣講嘅嚇。嗱，我對於呢一方面咧，我想大家去明白一樣嘢就係嗱，首先嚟講，我哋大家係咪都同意我哋係學習做耶穌基督嘅門徒先？係咪啊？我哋學習做耶穌基督嘅門徒喎。嗱，咁究竟門徒嗰個意思係點樣解嘅咧？咁啊，嗱，好簡單，門徒嘅意思其實即係佢本身嚟講嗰個意思就係等於係學生咁解嘅啫，即係
student 咁樣解下。但係咧，你又要諗多啲啊！你知唔知喺唔同嘅年代咧，學生都有唔同嘅定義嘅喎。嗱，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咁做一個學生，你喺大學，咁你好多時候就咩？一個阿 Sir 就對住可能幾百個學生，係咪？咁所以啲學生同個阿 Sir 咧係冇咩關係嘅，因為教完書咁就走㗎啦。可能你上完成個成個學期嗰個課，你都冇同個阿 Sir 講過一句説話都 OK 嘅喎，你都可以攞 A 嘅喎，係咪啊？但喺以前嘅年代，即係耶穌嗰個年代嘅時候咧，做學生就更加貼切我哋去明白嗰個意思，就好似一個學徒咁樣，即係好似一個師傅佢要將一個手藝傳俾佢下邊啲人，咁你就要點啊？成日要問嘅喎，同佢好親切嘅喎，即係要好，即係個關係好密切㗎啦，係咪啊？嗱，其實嗰個意思就係門徒嗰個意思。好啦，咁我哋話咁我哋做耶穌基督嘅門徒係咪啊？咁我哋就要好密切咁跟從耶穌啦，係咪？咁耶穌喺邊啊？耶穌而家喺邊啊？耶穌喺天上面啊嘛。咁你點樣同佢親切先得㗎？係咪？你話做耶穌嘅門徒，咁你又同佢好親切，但係耶穌又唔喺度。嗱，咁如果你睇腓立比書2章1到5節嘅脈絡嘅時候咧，我好希望大家能夠睇到有一樣嘢就係話，跟從門徒原來係會引導我哋跟從耶穌。因為咧，原來喺第2章第1節到第4節就係講，當我哋彼此之間一齊有一個嘅即係好密切嘅關係、小組嘅關係嘅時候咧，跟住我哋就會去到第5節，你們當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嗱，如果你睇中文就好似係開另外一段嚟噶嘛，係咪啊？即係講你們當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但係喺希臘文裏邊，其實佢嘅意思係第2章5節係講咁樣，即係個意思係咁樣。個連接就係即係話，當我哋大家有一個嘅小組生活，大家彼此之間好有嗰個關聯嘅時候，咁樣嘅話，我哋就會令到我哋同耶穌基督咧好接近啦。其實嗰個意思係咁樣嘅喎嚇。嗱，另一方面，大使命亦都係一個提醒，因為點解我哋即係做一個門徒咧，其實俾我哋明白一樣嘢就係，我哋除咗話建立同上帝嘅關係之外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我哋亦都需要點啊？建立同人嘅關係喎。你真係要做門徒，你要點啊？有人幫你受浸啊，係咪？即係馬太福音28章，你要點啊？有人會話俾你聽點樣去跟從遵行神嘅話語，然之後你聽咗你就去到做啦。嗱，有一個咁樣嘅意思喺度，所以咧，其實我自己心裏邊覺得咧，其實喺上帝嘅心意裏邊咧，其實每一個信徒啊，都應該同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建立一個密切嘅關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啊。但係我哋而家嘅文化咧就慣咗咧，我哋淨係星期日翻嚟崇拜啫。有啲人嚇嗱，我可以咁樣講，當你真係覺得你係冇時間嘅時候，即係因為點解咁？我冇時間啦，咁所以翻嚟崇拜我就走啦嚇。如果你真係喺一個咁嘅狀態咧，咁我就可以話俾你聽，或者咁我只能夠話俾你聽，可能你嘅時間表唔係上帝希望你嘅時間表。所以喺你裏邊你就冇一個時間，以至到能夠有一個小組嘅生活喺你裏邊。嗱，呢個我希望大家即係你自己喺度思想下，因為我覺得我哋係需要翻返去上帝嘅話語裏邊去明白上帝嘅心意嚇。喺當我哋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嘅時候咧，我哋話我哋有呢一個小組嘅生活嚇，咁究竟小組嘅生活又真係能夠對我哋有啲咩嘅幫助咧？或者咁樣講下，呢一個咧就係喺頭先2章1到2節裏邊咧，其實係俾我哋去明白到嘅一樣嘢嚇。嗱，我希望咧，即係你去到明白當你嘅生命有小組嘅生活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睇到上帝幾咁愛你。嗱，呢個就係我頭先開始嘅時候一個祈禱。嗱，有4方面我好想大家能夠睇到係對我哋嘅支援啊。第一個係咩啊？學習真理嚇。嗱，如果你睇下佢喺講咧，在基督耶穌裏邊有咩勸勉？如果你喺英文嘅時候咧，其實就即係我哋同耶穌基督嘅聯合嚇，同耶穌嘅聯合一定要靠神嘅話語嘅嚇。所以咧，無論你去主日學或者你去一啲你嘅小組團契度咧，我哋都一定會查考神嘅話語，即係唔係自己喺度傾偈，因為你傾下可能你唔知去咗邊噶嘛，係咪？都唔係上帝講啲嘢，你又喺嗰度咧就變咗係即係成為一個方向。咁其實咁樣就係唔啱嚇。咁你話唔係喎，咁我翻嚟崇拜我都係學習上帝嘅話語嘅啫嚇。嗱我哋咧嚟緊咧就會有一個嘅即係我咪話我哋嚟緊會整即係嚟緊會有嗰個中文嘅YouTube 嘅係咪？
嗱，咁裏邊有啲咩特別咧？我就想俾大家知道咧，我哋咧就會係好有系統排晒所有嘢。譬如話，啱啱上個禮拜講嗰個生命見證系列係咪？嚇，阿 Jack 同阿 Candy 嗰個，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有曬佢嗰個一個系列咁樣。咁你一撳入去就會睇到好多啦。咁另外又有咩啊？譬如有阿余牧師嘅講道系列啦，係咪？咁你一撳入去咧，就余牧師嗰啲講道就出晒嚟咯。阿葉牧師啦嚇，咁我嗰啲又係咁咯。嗱，除咗一個講道系列，我哋排到齊輯輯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小組分享教材嚇，就係咧將譬如話就係將譬如嗰日講崇拜講道嘅嘢，再將佢濃縮精華成為幾分鐘，然之後你就可以喺你嘅小組嗰度用，裏邊有埋幾條問題，你就可以愛嚟用，咁就可以變一個小組嘅一個嘅即係一個嘅program 噶啦嚇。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點解要咁樣做咧嚇？嘅原因就係咧，你有冇發現到一樣嘢咧？就係有啲人可能你有參加好似生命之道啊、BSF 啊、即係呢啲咁樣嘅即係有一啲咁嘅查經小組嗬，你會發覺到好吸收嘅喎。嗱，點解嗰啲咁吸收咧？有一個嘅原因就係你發覺到咧，原來你參加呢一啲嘅小組嘅時候咧，就係你唔單止係去到聽咗牧師講一次道，你仲要做功課，係咪啊？嚇，做完功課之後，仲要點啊？對答案，然之後仲要分享噶嘛，係咪？咁你就明白到，因為原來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嘅吸收唔係因為我哋淨係聽咗一次，而係我哋有機會點啊？同人哋講啊，嚇，去到分享啊，而呢一樣嘢原來係幫助到我哋對真理更加吸收喎。你有冇諗過？其實呢個方法係一樣，有陣時你崇拜你聽完之後咧，你唔係好吸收嘅嚇。不過我唔會太失望嘅嚇，但係我只係講一個事實出嚟嘅啫。你唔係好吸收，因為人淨係聽唔係好吸收。你要點啊？你要同人哋傾過，係咪？傾下你就會好深入嘅咯，你就會入腦嘅咯。嗱，所以咧其實係一樣嘅，小組就係咁，因為你有機會同人哋去傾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到好多神嘅説話就能夠令到你變咗有一個印象，可以成為一種嘅生命嘅改變。嗱，呢一個係其中一個小組裏邊嘅一個幫助我哋對真理吸收嘅一個原因。第二方面係咩啊？得着鼓勵，愛心有什麼安慰嚇？嗰個安慰師即係一個慰藉，或者係即係將你再提翻起嚟，即係好軟弱啦，就提翻起嚟咁樣嘅意思，就為之係一個鼓勵嚇。嗱，呢一樣嘢咧就係曾經有一啲嘅調查，佢咧就講咧，好多人譬如你翻主日學啊、翻小組啊、團契啊，點解想翻呢啲咧？咁就有好多唔同嘅原因。第一個原因最重要嘅原因，最多人投票嘅原因係咩啊？就因為我翻去嘅時候，我可以有俾人鼓勵，即係我可以去到嘅時候咧，我聽到有啲人講一啲説話，可以幫到我，突然之間咧鼓勵咗我。我本來好軟弱啦，我去到嘅時候，突然之間覺得點啊？充滿咗力量。嗱，原來好多人好想咁嘅喎。而呢一個就係原來我哋翻小組裏邊咧最大嘅一個嘅令到我哋有力量嘅一個方法就係點啊？有啲人嘅分享成為我哋嘅鼓勵嚇。嗱，我唔知道你翻小組你會唔會？其實你都好希望每一次翻去嘅時候咧，唔係個個人都可以鼓勵到我，但係可能一兩句令到我出翻嚟嘅時候點啊？充滿力量。嗱，呢一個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情，呢個係神俾我哋嘅祝福嚟嚇，神俾我哋祝福嚟嚇。我記得我以前翻小組啊，我翻團契啦，咁我咧就係喺呢一個嘅當時就即係讀大學啦嚇，咁啊我哋咧團契有一個弟兄啊，好熱心嘅。好熱心嘅嚇，但係突然之間佢有一日行下街，突然之間頭痛喎，然之後咧就檢查，原來咩啊？原來佢患咗 cancer 腦癌啊！原來行下街都會咁嘅喎嚇。我哋嗰陣時即係我哋都係20幾30歲啫，廿幾歲啫嚇。但係呢一個人就俾我睇到有一樣嘢咩啊？乜嘢叫原來人真係唔驚死啊？嚇！原來我睇到佢，原來佢真係唔害怕死亡嘅喎。嗱，呢一個印象對我嚟講係好深刻啊！唔害怕死亡啊！去醫院探佢，佢都完全都唔擔心自己嘅，仲四周圍同嗰啲病房啲人傳福音。佢隔離床嗰個，因為佢仲信埋耶穌啊。咁後來有一次咧，就我哋夜晚又去探佢啦。咁你知啦，去探嘅時候，梗係即係諗住佢死㗎啦嚇。咁啊，同佢唱下詩歌，唱完詩歌好憂愁咁咯。我哋大家係咪啊？好唔捨得你啊咁樣啦
咁跟住點樣知個弟兄同我哋講一番説話？嗰番説話咧就令到我覺得好深刻。佢竟然同我講，佢話其實你哋都唔需要喊苦喊忽啦。我死咗之後，我咪翻去耶穌嗰度啫嘛。你知啦，我咧其實咧每一日咧我都係努力咁侍奉緊耶穌，所以咧我翻去咧我唔怕。但係咧你哋啊，因為佢指住我哋喎，你哋啊個個啊都話好懶啊，不冷不熱咁啊。我反而啊係為你哋擔心所以咧你哋努力啲啦，唔該。哇咁樣喎，哇！我竟然發覺原來呢個世界上面有啲人係不怕死，而且係點啊？佢嗰個心係咁樣諗嘢喎。佢嗰陣時個癌指數去到10000啊，所以我哋諗住佢死梗。但係咧神好奇妙喎，唔知點解突然之間有一日佢再 check 佢嗰個指數一跌到200幾喎。我係諗住佢死㗎啦，20幾年前佢冇死到喎，今日都仲活着但係個問題就係，即係佢嗰番説話係影響咗我成個人嘅人生觀，因為點啊？因為佢嗰個嘅鼓勵呢番説話祈禱嘅支持聖靈嘅交通就係一個祈禱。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咧，你同唔同意同你一個，如果你有翻主日學小組團契嗰班人咧，同你關係最密切嘅喺成個教會裏邊。點解？因為你會將你嘅心事同佢講，而令到佢係會點啊？即係佢會知道你嘅事情所以咧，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咧翻小組嘅人咧，所有你小組嗰啲人都知道你衰嘢嘅，應該點解啊？因為你就係將你衰嘢同人講，但係一個真正嘅小組，嗰啲人係唔會笑你嘅，嗰啲人係會為你祈禱嘅，嗰啲人會支持你。呢一樣嘢係一個喺一個就係你嘅信仰裏邊一個好大嘅寶貴咁我最近我都有翻小組我有為一個人祈禱揾工，一個人就同屋企人關係唔好，為佢祈禱，我日日都為佢祈禱祈到佢揾到工為止，祈到佢同屋企人關係好翻為止。有陣時你知唔知道咧？其實你翻小組，你唔係因為你覺得你有需要人哋為你祈禱，你開心啊！你為人祈禱，人哋經歷神，你都會開心嘅喎。呢一個就係翻小組嗰個開心，即係你嘅生命嗰個開心。仲有一樣嘢係咩啊？撐住自己啦，心中有什麼慈悲憐憫。慈悲憐憫嘅意思就係憐憫你點解翻小組咁重要啊？就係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當你軟弱、你跌倒嘅時候咧，有人撐你所謂你死咗都有人知即係好似呢啲樹咁，等於你差唔多你要跌嘅時候，你要跌啦，好似我哋嘅生命，哇！有陣時我哋經歷好軟弱，係咪啊？冇晒力咁樣，我哋好灰心。當我哋覺得要跌，跌唔到喎，點解？因為原來隔離嗰啲樹嘅樹根連住我，令到我跌唔到。當我去到預備嗰個經文嘅時候，我諗翻我自己嘅生命，我經歷幾多嘅軟弱，幾多次嘅灰心，幾多次嘅失望。但係點解我仍然能夠繼續好好去到跟從神？唔係因為我叻，而係因為我每一次跌嘅時候，我身邊都有啲樹根連住我，同我講撐住努力一齊祈禱，一齊喊。所以先到今日弟兄姊妹，我唔知道呢個係咪你嘅生命？你要諗下你嘅人生裏面，你過去神有冇俾咗你一啲嘅弟兄姊妹？佢喺你好軟弱嘅時候，佢到支持你，先至能夠以至到今日你可能仍然能夠好去侍奉耶穌呢種嘅感覺係好寶貴所以我每一次我翻香港嘅時候咧見翻呢班識咗20多年嘅弟兄姊妹，一坐低我哋就點我哋就會講自己嘅內心嘅説話噶啦唔理嗰啲係咩律師醫生會計師成班都係師嚟嘅咁我都牧師啦成班師一齊坐埋，我哋都唔講你嘅身份係啲咩嘅。就係講自己心底話呢個就係神俾我哋嘅祝福咯。原來小組生活係神俾每一個基督徒都有嘅喎。呢個係好寶貴。當我哋嘅生命能夠係咁嘅時候，就經歷到一啲嘅改變我呢個只係好簡單咁講，就由點由你依靠權力變成咗依靠真理。你翻得小組多，你就會點人慣咗就係靠自己嘅，或者係靠即係呢個靠啲有權有勢嘅人係咪依附佢嘛。但係因為當你翻小組，你發覺你身邊嘅人佢哋都唔係咁，佢哋都學習咩喺無論幾艱難環境都去到行出真理，所以
你就不知不覺都俾佢感染咗係點啊？你就成為咗一個依靠真理嘅人咯喎。仲有一樣嘢係咩啊？就由自我中心變成別人，以別人為中心啊！呢個就好容易解釋嘅，因為當你去到返咗小組嘅時候咧，當你去到喺弟兄姊妹當中，你經歷到愛，你自然就會好想愛人嘅，係咪？當你去俾人幫，好開心，你自然就會點啊？你亦都會好想幫人嘅。嗱，呢一個就係不知不覺，其實原來當我哋有一個小組生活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生命都會被改變。嗱，所以最後咧，我想做一個簡單嘅結論，兩方面好嘛？第一方面係咩啊？小組生活係堅固門徒嘅靈命成長。嗱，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重要。你冇小組生活同你有，你嘅屬靈生命係完全唔同嚇。你有一個小組嘅時候咧，就係好似一班人，你嘅感覺就好似大家點啊？即係大家啲樹根一齊拉住咁。係咪啊？大家撐住一齊咁樣努力經歷耶穌，一齊經歷嗰種喜樂。嗱，呢種喜樂係信耶穌嘅人裏邊嘅一個 package 嚟嘅，即係你係擁有嘅，你係應該去享受嘅，係神俾我哋嘅嚇。咁我記得我個女咧，佢受浸啦，即係幾年前。咁我問佢點解受浸嚇，咁佢就講一樣嘢，因為咧點解？因為佢生活，因為我個女讀 public school 噶嘛，咁佢咧就話。喺佢嘅生命裏邊咧，好似有兩種嘅，即係好似生活喺兩個世界。一個咧學校嘅世界，嗰啲同學咧就一種嘅生活模式。當佢返到教會啦，佢去到小組啦，就另外又接觸嗰啲人，又係咁嘅年紀，又另一種生活模式。佢去到個位，佢要諗下究竟我應該做邊一種人。最後佢決定，我都係要做好似教會嗰班人嗰種生活模式。佢決定咗咁跟從耶穌啦，所以佢就受浸咯。咁我覺得，咁樣好啱嚇。所以我都喺度問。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嘅信仰有冇經歷過咁嘅掙扎？嗱，如果你有經歷過咁嘅掙扎，你覺得我都掙扎過，而我決定我要好好嘅嚟到跟從耶穌，做一個門徒話，請你返小組，因為代表咗你係需要返小組嚇。嗱，第二樣嘢就係咩？更新教會同埋小組生活嘅關聯。嗱，呢一個咧就係即係我哋教會其實有歡迎新人會係咪？你知道每一次嘅時候咧，我好強調一樣嘢就係嗰啲人就係要點啊？你除咗知道呢個教會邊度打籃球、邊度去廁所之外咧，你都要需要知道咧就係請你參加我哋教會嘅小組，無論係主日學、小組或者團契。點解我好強調呢樣嘢咧？因為人人都需要朋友噶嘛，人人都需要有人關心噶嘛，人人都需要支持噶嚇。而我哋教會嘅小組咧，其實係好好嘅嚇。即係今日阿師母唔喺度啦，嗱，師母咧就佢去好多唔同嘅主學嘅喎，我哋教會啲主學老師真係好好嚇。佢話俾我聽，啲主學老師咧預備嗰啲材料好好，仲有係咩啊？啲嘢食都好好喎。嗱，你唔好話淨係去食，但係師母話俾我聽，其實啲主學老師預備嗰啲食物，代表咗佢哋個心喺呢一班人裏邊，係咪好感謝神啊？好嘅喎嚇。咁我哋啲就算啲小組嘅組長，我哋都有訓練嘅俾佢哋，希望佢哋做一個好嘅組長。所以咧，你發覺到有一樣嘢，你有冇聽過有一個咁樣嘅論述嚇，就係話咧，如果一個人嚟咗教會喺6個月裏邊，佢能夠識到有7個人嚇，我稱呢個叫6-7定律嚇 ，6-7 嚇。當你係咁嘅時候，呢啲人就會好穩固咁喺一個教會噶啦。嗱，呢一個係一個調查嘅嚟嘅喎，數據嘅。所以咧，我睇翻喺我哋呢個歡迎新人會裏邊咧。大部分嘅人佢哋繼續留喺呢個教會嚇，都係因為佢哋有返教會嘅小組嚇。嗱，呢一個係一個好有關聯嘅一樣嘢嚟嚇，所以更新教會同小組生活係好有關聯嘅喎。所以好希望咧，即係大家喺我最後總結嘅時候咧，第一，希望你能夠為着我哋呢個教會有好多嘅小組，無論係主日學好多主學老師嘅擺上，小組嘅組長嘅擺上，你去到感恩。第二樣嘢咧，好希望神繼續使用我哋教會嘅小組喺呢個地方裏邊咧，見到有更加多生命嘅改變，更加多我哋喺當中享受喺基督耶穌裏面嘅喜樂，好冇？好，我哋一齊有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能夠係教會都有好多唔同嘅小組。我祈禱係好希望你能夠祝福我哋教會嘅小組喺當中，叫到呢個教會更加有愛，更加有彼此嘅支持，有更多嘅鼓勵，更多靈命嘅成長。願你聽我嘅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